大家好，我係小 Y 啊。今次去咗點心專門店度飲茶。呢間專門店喺地球裏邊嘅香港，香港裏邊嘅九龍城，九龍城裏邊嘅福佬村道。行到街頭就見到呢間星點心專門店，等咗10分鐘先有位。今日係假日嘅晏晝2點幾，裏邊都已經坐滿晒人，座無虛席，準備開餐。睇下有咩食先。哇，都好多款點心喎，有啲懷舊嘢，仲有啲腸粉蒸飯。哎呀，呢個賣晒添，唯有叫流沙包啦。佢啲點心呢嚟到都好夠熱。佢呢隻流沙呢就唔係瀑布咁樣，係結身少少嘅。呢個係原隻鮮蝦掌，個皮整得幾滑，睇下裏邊，哇，真係原隻鮮蝦，仲幾爽彈。跟住呢個都係蝦，不過個皮厚咗啲。呢個都係蝦，個味道就正正常常啦。一齊睇下呢個雞扎裏邊有邊4寶，有魚肚、粟米心、芋頭、滑雞，都算幾足料。最後叫返個甜品，呢個桂花糕唔太甜，幾好食。茶錢7蚊位，呢度唔使加1嘅，2個人平均每人100蚊啦。最後嚟個總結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